小朋友，封面上面你見到有啲咩啊？係啊，有個女仔同埋一條小狗尾巴啊！呢本書叫做《我的第一隻狗》。小朋友，你又跟我讀一次啦！我的第一隻狗。寫呢本書嘅作者同埋繪圖者都係高鶯雪姐姐，我哋一齊多謝佢啦！不如我哋睇下呢個故事係講咩嘅？哈利係一隻冇人照顧嘅流浪狗，佢係白色㗎，有一對大耳朵同埋一條長尾巴。哈利，你跟我返屋企啦！我應承咗媽媽，如果帶你返屋企，就會好好照顧你㗎。呢一間係爸爸幫你整嘅小木屋，我都有份幫手㗎。哈利，你鍾唔鍾意啊？哈利搖一搖佢嘅尾巴，好似幾鍾意間屋咁喎。我幫哈利沖涼，捽到佢成身都係泡泡啊！哈利，你乖啲啊，唔好亂喐啊！我想幫你沖一個香噴噴嘅涼啦。哈利，你可唔可以同我握下手啊？我哋做朋友啊！哈利真係做到喎！哈利，你真係好叻啊！哈利喺個廳度行嚟行去，坐又坐唔定喎。咦，佢趷起隻腳喎，原來佢想小便啊！哈利，爸爸話你唔好喺屋企咧，周圍去洗手間㗎，不如我帶你出去啦。哈利，快啲戴返個頸圈先，咁樣咧去街嘅時候就唔會走失啦。哈利，今日個天氣好好啊，我哋出發啦！我同哈利喺街上面散步，之後呢就經過公園。哈利見到老伯伯隻小狗，佢好開心啊，即刻呢同隻小狗一齊玩。但係，哎呀，哈利，哥哥話你唔可以喺街度屙噗噗㗎喎。啊，等我幫你執下先。我同哈利散完步返屋企啦，有啲肚餓添，我就打開咗一桶薯片。哈利聞到好香嘅味啊，佢即刻咧撲落我度，佢都好想食喎。但係姐姐話過，狗係唔可以食太鹹嘅嘢食㗎，如果食咗薯片係會病㗎。哈利，我哋一齊玩啦！哇，我幫你紮辮啦，喺呢個頭頂度紮個好靚嘅蝴蝶結啦。哦，哈利，你做咩扁嘴嘅？你睇下靚唔靚？佢個樣好似唔係好鍾意咁喎。同哈利玩咗一陣，我就去咗畫畫。畫緊畫嘅時候，哈利行埋嚟我嗰度喎，仲咬咗我隻拖鞋一啖啊！哦，原來咧佢想我陪佢玩。哈利，你靜啲啦，等我畫完畫再同你玩啦。我畫完畫啦，之後呢，就同哈利一齊玩拋波波啊，拋嚟拋去，拋嚟拋去，玩得好開心啊！到咗夜晚啦，大家都準備瞓覺，我瞓唔着啊，於是就望住哈利間木屋。咦？點解哈利仲唔瞓覺嘅？哈利，你要乖啲啊，唔可以亂叫，你會嘈到隔離屋㗎。原來哈利仲未習慣自己一個人瞓覺喎，於是我就攬住佢一齊瞓。哈利，你唔使驚㗎，呢度永遠都係你嘅屋企嚟㗎，我會永遠陪住你㗎。好啦，呢個故事講完啦。小朋友，故事入面嘅女孩子有冇好好照顧哈利啊？有啊，女孩子帶咗哈利去散步，
陪佢玩，仲整咗間屋俾哈利住。好啦，小朋友，如果你哋都鍾意呢本書，都可以叫爸爸媽媽搵俾你哋睇㗎。拜拜。